鐘日常。5分鐘日常，我哋咧每一個個用品。賣㗎，咁而家喺會。係啊，有個連咗佢咯，我冇油咯，錢嚟都只係幫你哋使錢。依家下一個頒發嘅咧就係我哋美容教育金鑽導師獎。嗱，企喺課堂入邊嘅教書嘅人啊，喺美業教育路呢條路上 ，Beauty Educator Award Beauty Industry of Appreciation to Luster Beauty Learners。好，咁我哋第一位咧就係劉敏儀小姐，係 Manny。係，大家嘅掌聲咧都好讚佢交足功，因為方係一個美甲嘅老師嚟，咁佢啲腳得佢自然嘅話，亦都叫好睇。